如果咧做得功夫夠細嘅咧，收得貴嘅咧，就會起嗰啲骨，同埋冇咁多啊，係啊。大收29咁啊，唔好講咁多嘢啦，係嘛？身體好啊，尿酸唔高嘅話咧，可以試下呢個，真係首推，非常好。單係127蚊，茶位啊6蚊，飯啊4蚊，咁啊嗰度加埋已經24啦，3味餸加埋咧都係而家幾萬蚊做業主啊！單價2萬蚊都唔使啊！你睇下呢個。大家好，咁今日咧係星期5嚟嘅，又嚟到星期5啦，咁又係以往要去嗰啲地方啦。今日我哋所在位置西華路啊，咁原先咧我哋咪打算去廣西嘅，之前都講過，上一集就講唔去啦，都係因為點解？真係實在太熱啦。到時去到廣西，哇熱到咩咁嘅時候，又搞病咁啊無謂啦嚇。但係好消息咧就係、其實最熱嘅時候已經過咗㗎啦。琴日我哋去到買餸嘅時候咧，都感覺到有啲風。早幾日咧就真係好似打颱風嗰種熱法嘅。咁嚟到西華路，我哋去做咩咧？就梗係先去食飯先，因為而家已經5點啊，冇好似往時咁早出嚟啊！我哋今日，而且咧今日唔使買餸啊，咁所以咧就先食飯先。嚟翻呢間叫做登峰海鮮酒家，就食晚飯嘅。之前有嚟飲過茶，有嚟食過晚飯。有一次咧，我最記得食晚飯嘅時候咧，仲遇到一位嚟自美國嘅觀眾添。咁講明咧，其實都幾好嘅啊。而家5點啦，我上去攞位先，早啲霸定個靚位，有冷氣吹住食咁就好。你梗係揾到位啦嚇，即係嚟得夠早啊，所以冇乜人。不過各位觀眾以後如果上翻嚟呢度食飯嘅話咧，早啲攞位，因為我哋上一次又係嚟食晚飯嘅時候咧就晏啲嘅，因為嗰次係去買完餸先過嚟嘅，咁多人都不得知你最尾咧唔知喺邊度先至揾到個位嘅啫。咁嗱，講下今次點解咁熱咧？其實咧似咩咧？如果大家住過廣州或者經歷過打颱風，你都知打颱風之前嗰幾日咧，咪熱到咧係嗰啲風吹埋嚟都係熱嘅，一就係嗰種感覺。咁學名咧喺國內啊，就叫副熱帶高氣壓，有個簡稱叫副高啊。咁熱到咧就啲風吹埋嚟熱嘅，尤其喺市區嘅話咧，咁如果我哋喺市區熟悉咁就冇所謂啦。你去到當地玩，我哋有諗過揸車去，有諗過坐高鐵去，但係都不可避免一個事情咧，就係熱啊！因為嗱，如果我哋去廣西當地，我哋計劃係先去梧州嘅第一站，3個鐘頭車其實都應付得到嘅啦。但係你去到嗰度嘅時候，如果我哋係坐高鐵去到又要打車又要等嘅，呢晚咧好辛苦嘅。喂，如果自己揸車去就會佢哋2個舒服啲啦嚇。而且咧仲有一件事情咧，大家要知道，其實我係好唔係好中意坐高鐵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坐高鐵咧，尤其而家放暑假，其實大家坐高鐵都知，其實係會比較嘈吵嘅，即係好似趁墟咁啊！講下前坐嗰啲位又窄，咁我哋梗係買2等㗎啦，係咪先？冇理由坐頭等啊，啲錢使唔賺嘅？啲位又窄，好窄嘅。咁然之後咧，嗰啲小朋友咧又好興奮。其實咧，香港觀眾唔知，可能而家開始會聽到啲新聞。以往啊，好多新聞係關於高鐵上邊咧嗰啲小朋友啊，因為百厭嗰頭啊，咁啊同其他乘客喺度爭執咯。咁其他乘客就初期勸咗2句，唔勸就唔聽，咁梗係大聲啲㗎啦，係咪先？跟住阿爸阿媽話：你做咩蝦我細路仔啊？咁佢哋打交，去派出所都有啊，坐監都好似有聽講過啲咁嘅嘢，即係社交媒體全部公司個咁嘅位咁啊。所以咧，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坐高鐵嘅。咁大家睇我影片咁我都知啦，我一定喜歡坐高鐵，寧願使多啲自己揸車都好。咁我哋而家嘅計劃係咁嘅，琴晚同老婆商量過，就話下個
星期啦，下個星期冇咁熱嘅時候咧，就再揸車去。咁因為個女咧係想去南澳，但係咧我哋仲喺度商量緊。梧州就肯定去，梧州嘅老婆好想去，佢話想睇下啲廣府文化，廣東話咧粵語啊，我哋而家講緊呢啲咧係由梧州嗰邊開始傳過嚟嘅。去到當地咧，我哋嘅語言係絕對溝通得到啊，唔需要講翻佢哋廣州，係冇呢回事啊，係一模一樣嘅。同我哋老婆想去梧州，個女咧就想去廣州。好似而家咁咧，36攝氏度，幾攞命。咁但係好消息咧就係嗱，聽日開始降溫啦，係咪？降1度咁樣，降1度，去到下星期3啦，或者竟然啊已經有冷空氣咁，當然啦，嚟得到我哋廣東嘅都所剩無幾，但係至少起碼唔係繼續熱先啦。11日起隨續高空槽東移，副高減弱啦，咪就係之後嗰個南方降雨增多。咁其實呢啲降雨咧喺我哋廣州啊，或者廣東啊，其實就影響唔係好大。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呢度係扇雞半隻係唔錯嘅嚇，呢個第一個，我哋之前都食過。第二個咧就係佢哋嗰個九肚魚都係幾好嘅，墨魚餅又唔錯啊！佢哋呢個價格咧係一啲都唔貴。同埋仲可以呢個原隻木瓜燉雪蛤又得，就算啊農家正鵝，我唔明咩意思啊，就俾佢點到咧，即係鵝啦43蚊，翻過嚟仲有好多菜式嘅，豬踭綠豆煲蓮藕30蚊咋，蟲草花蒸牛展都係36咋。幾好啊！呢度仲有客家自磨豆腐，老婆唔中意食豆腐啊，煎釀豆腐32蚊，同埋珍珠蠔蛋好啊，39啫都係，墨魚餅35，釀尖椒33，大多數咧都係30零蚊，經濟實惠。睇越多又有一個啦，蒸生蠔6蚊一隻，煎剝皮牛33，性價比之高真係難以想像啊！蠶蟲啊，九肚魚38蚊一粒，超多啊！一樣嘅兩邊。醃汁排骨38，黑椒牛仔骨蒸茄子啊，幾有創意啊！43，仲有個大餐牌嘅嚇。咁啊嗰啲啊季節限定啦，呢啲就鮑參翅肚就不講了，全部跳過。不過咧，即便如此都好啊嚇，都係有鮑參翅肚食嘅，又或者成頂胎。50幾蚊啊！燒鵝咧43蚊一例嘅，唔好啦，怕天氣熱唔敢食咁多呢啲。哇！滷水大腸28蚊一例，掌翼又係28。咁另外咧，我哋又冇食咗，其實佢啲雞都好好食㗎。啊馬蹄肚油蒸肉餅29蚊，呢個幾好啊！家常菜係嘛？呢個護甲乾。剁椒蒸竹腸35，好有特色啊！佢哋嘅菜式啊，粉絲煲啦28，唔使叫主食，係啊，真係平靚正28蚊，係啊，30幾蚊啫喎，扣肉，幾好喎。粉葛炆土豬肉又有，啊呢個好啊，可惜個女唔中意食，紫薑炆番鴨呢個好，可惜個女唔中意食。香煎馬鮫魚，係個蓮藕煲好啊！佢啲蓮藕煲都唔錯，不過真係太熱啦，食完嗰身汗，都唔好搞啦。啊嗱，呢啲身體好啊要食啊！脆皮大腸，上次好似食過呢個，係嘛？我哋今次食呢個咧陳皮骨啦，今次試下呢個啦。仲有水煮牛肉啦，呢啲就不講了。咁啊叫多味餸就菜就算啦。食咩菜啊？蠔會唔會多咗啲咧？或者炒雞雜，雞仔就唔好啦。京葱牛肉都係36蚊嘅喎。可以啊。係嘛？一係呢個，一係呢一個。係，而且我中意呢個多啲。咁啊，炒牛肉咯。炒牛肉啦，係啊。菜遠或者菜淨係菜。而家係嗰個。邊個？而家呢啲咯，嗱，呢啲實食嘅。呢啲係個女都食啦，28蚊。係啊，嗰個。松子粟米又得，好啊。羅漢上素都係28。佛門四寶又係28，幾好啊！因為呢一個，呢個好蝦醬蜆肉炒豆角，哇！
揀幾都揀唔落手。呢個我話啦，決定咗就呢個。唔會，唔怕。等咗都幾耐時間㗎，開始有啲唔耐煩嘅時候咧，呢個九肚魚就送咗就20幾蚊啊，29啊，30啦，即係咁大碟嘅喎，幾離譜，好大碟喎，炸九肚魚。咁啊上邊呢度應該係一啲椒鹽嚟嘅，夏天係要食呢啲㗎啦，好似一啲豆腐咁啊嘛。夏天食九肚魚最好，哎呀，整散咗添。佢整到好大粒嘅，好大粒，似咩咧？呢啲啊，似嗰啲炸生蠔咁大粒啊！咁佢外表咧，啲皮咧就係咁嘅，個脆皮嘅，好食喎炸得。外邊咧就少脆，裏邊咧就滑潺潺，好似食緊炸牛奶咁樣。但係咧又有骨嘅喎，魚骨嘅喎，呢個啱先俾我掠咗嘅。呢啲咧個女一定中意，想唔中意都好難。食完夠大，食夠細。呢個似魚尾啊，係咪？似唔似魚尾？咁啊係啊，九肚魚梗係整得耐啲嘅，夠滑啊嚇！有時候咧食到九肚魚咧，怕佢嗰啲淮鹽啊落得唔均勻啊。咁啊佢呢度啊還好啊，上邊咧就有啲淮鹽，但係啲淮鹽好似炸過下咁嘅咯。大多數都唔起嘅。咁啊九肚魚咧，佢係海魚嚟嘅，不過大多數咧都係唔會有新鮮㗎嚇。咁咧就係喺啲河底裏邊咧，唔係海底裏邊咧出海口嗰啲咧，咁啊食下啲魚仔啊蝦仔咯，唔係好識游水嘅。如果咧做得功夫夠細嘅咧，收得貴嘅咧，就會起嗰啲骨，同埋冇咁多啊，係啊，大收29咁啊，唔好講咁多嘢啦，係嘛？33都合理啊，咁大兜，而且咧有好多時候食嘢要睇價錢啊，我哋都係，好似啱先我哋喺社交媒體咁咧，好多人咧就對呢個富記魚蛋有好多唔同嘅睇法，但係大家要諗下佢賣幾錢先啊，就係咁嘅，10蚊一兜。以前我講富記魚蛋，以前喺荔灣路翻工嘅時候咧，咁啊有時候冇錢就最多去2間㗎，第一個富記魚蛋，第二個珍珍。依家珍珍都升晒價，但係富記魚蛋一樣仲係舊價錢，咁都要彈佢，唔掂啊嘛。同樣呢個都係鹹度適中、脆嘅，同埋唔算好多油。我師傅炸得都幾好。有啲油咧，有啲炸嘢啊，咩排骨啊嗰啲咧，可以幾多油？咁但我哋喺陳皮骨同埋炸九肚魚之間考慮過啦。陳皮骨、九肚魚同埋子薑鴨3樣。係啊，3樣。子薑鴨就諗住個女唔食就冇叫啦。最尾揀咗呢個。接落嚟到呢個啦，京葱炒牛肉。哦，咁樣嘅。嗱，呢啲餸飯好啊。不過就都係嗰句啦，考慮埋價錢係牛肉少啲嘅。不過幾錢話呢個20幾、29啊？呢個就真29啦，咁啊算啦，係嘛？家常小菜，啲肉醃得幾好，鹹咗少少，但係可以接受。餸飯就幾好啊，餸咧有少少辛辣嘅味道，咁啊同啲牛肉共嘢一爐，幾好。好爽啊裏邊，不過咧嗱講真啊，等咗都幾耐，即係佢哋呢度咧仲係用啲好舊式嘅管理辦法，就係攞手落單。如果係小店咧，即係譬如好似早幾日咧，我哋去老菜美食咁冇所謂，個老婆叫老公煮嘅啫嘛。呢個咁大嘅，其實佢應該我覺得啊要改嘅啫，唔好再攞手。我哋等咗好耐都未送，可能係嗰張單揾唔到啊。跟住後尾咧，我哋揾個經理。我啱啱嚟嘅時候咧，得我一台客咁啊，個經理咧揸住個 walkie-talkie 即係對講機啊，喺度鬧人。嗱你唔做呢樣點得咁啊？我會問嗰個，啱先，咁先至有得食咯。
係炒得幾好食咯。花甲啊，花甲羊係咯。呢啲季節咧，我哋先頭都大意咗啊，就唔應該點蜆肉嘅。佢都可以。係咁，但係咧都攞翻啲花甲肉嚟代替，而且不少。嗰啲炒菜啊。嗰啲炒菜係幾好食嘅。佢係好似一條不斷咁炒。而且份量係好足，同埋係夠鑊氣嘅嚇。華東大管理比較舊式啲。應該唔係攞手落單，係啊！有冇留意到咧？早幾日我哋咪食新疆菜嘅，嗰個新疆妹妹就喺隔離就係咁撳住部手機。好多時候咧，你哋睇過我哋影片咧，點解個服務員咁樣㗎？我哋客人點菜佢仲喺度玩手機，其實佢係落緊單嘅。但係呢度咧就唔同嘅，嗱手工落單，小店手工落單冇問題嘅，大店咧就真係麻煩啲咯。好傳統嘅呢度，請嗰啲都係嘅，唔係話請客之前嚟飲茶有一次啊，朝頭早飲茶咧，好難攞位嘅。點解咧？因為嗰啲街坊咧，老街坊咧，一早就過嚟坐定個靚位啊嘛。包括我哋啱先嚟嘅時候咧，窗口嗰行都係 book 曬嘅。嗰次仲好笑啊！因為我哋見到有個位，哇醒目嘅，我哋快坐落去，跟住叫佢開茶，嗰個姐姐話：喂，呢個位老闆嘅喎，咁樣嘅好搞笑啊！好傳統，單係127蚊，茶位啊6蚊，飯啊4蚊，咁嗰度加埋已經24啦，3味餸加埋咧都係100蚊出頭嘅，性價比超高，而且咧份量多咯。口肚魚夾硬食都仲有咁多，不過咧有啲係留翻俾個女嘅。差唔多7點鐘啊，天黑了。有機會翻到嚟西華路，如果係夏天嘅話咧，即係天黑先至好出嚟行啊！因為咧都幾熱㗎，我哋先嚟喺樓上都係，始終都係一啲老式嘅飯店咧，咁啊肯定係冷氣唔會話好勁嗰種㗎啦。蠔仔樂豚粟啊，之前食過，唔記得係咪呢檔手打檸檬茶。越嚟越多咯喎，嗱西華路咁啊好啦，呢度又見到呢一間喎，早幾日喺東華東定東華西我都唔記得啦嚇，阿婆井啊澳門地道，有冇澳門嘅觀眾話俾我聽，其實好唔好食嘅咧？不過就算係真係澳門嗰間好食都好，都唔代表呢間好食啊。不過真係有個阿婆喺度嘅，響鈴10蚊，咖喱豬皮睇唔到幾錢。食在澳門喎，仲有一間我哋一路都想試，但係就試唔到嘅，應該係喺前邊啦。三和美食啊，咁啊同埋之前試過呢個黃鱔飯㗎啦嚇，咁啊其實咧有一段時間我哋都係搞錯，以為係另外一間，咁啊食過啦。好老實講，如果同台山嗰啲比咧，就都其實都有段距離嘅嚇。咁啊講清楚係同台山嗰啲比，咁同埋咧我哋搞錯嗰間咧。仲有米芝蓮，其實都係好一般嘅。不過記住啊，係同台山比嚇。至於呢度咧，就係食炒牛河同埋腸粉。如果先頭唔係食到咁豐盛嘅咧，呢度可以試下。不過有時候師傅今日師傅喺度未啊？要話師傅喺度先至有得食炒牛河嘅咯。幾多人？因為今日係星期五嘅原因吧。同埋因為奧運會咧，其實都已經係接近尾聲。咁該過足癮已經過足癮㗎啦，好多人咧又翻出嚟玩啊、食啊呢啲先至係永恆不變㗎嘛。咁同埋咧，以前啊，我結婚嘅時候咧就要買椰子啊。咁呢度係賣海南特產嘅。咁咧，如果即係呢個梗係買嚟飲㗎啦。如果唔係咧，買翻去咧要擺一段時間，要等嗰個椰子啊佢生咗一棵個發芽咧，咁就叫做好兆頭啊。燒鵝阿姨又出嚟啦，6蚊4蚊，我哋唔食啦，食到好飽啦。上次都食過，我中意佢春卷多啲咯。好食啊！春卷係春卷好食，仲有新開但係都喺廣州做多啲年嘅奇美魚蛋粉啦。呢個而家食少咗好多，但係其實一樣係咁好食嘅城城煎餃啦。食得幾開心，好多後生嚟呢度買嘅。隔離呢度咧就係南海中學啦，就係以前嘅廣州市第11中學咯。而且咧喺右邊啊有間川菜，
之前喺一個美食節目咧講過，廣州人去食㗎嚇，都幾開心咯！睇見佢哋食得幾正宗咯嚇，佢哋認為。咁另外咧，仲有呢個咧，就之前同東莞嗰啲朋友嚟睇過啦，佢哋冇食，咁啊佢都話咁樣嘅咧，下次有冇機會試下？白搭果以前成日食啦。以前可以㗎，其實如果你冇胃口啊，或者想食啲轉下口味，啊，咩簡餐甜品小食㗎，食呢個就食白搭果有啲水果撈啊咁樣樣差唔多咩水汁果撈咩雞仔涼粉嘅，係啦，涼粉啊嗰啲咯。今日食得真飽啊，所以如果唔係咧，我係想試下隔離嗰個中式甜品嘅，不過太飽啦，唔好啦。好多都係遊客嚟㗎嘛。先頭食嘢嗰度啊，街坊多。係啱先食飯嘅街坊。嗱，呢度市場咧由朝頭早到夜晚都咁熱鬧嘅。而家就變咗賣下啲水果啊、走鬼檔咁咯。因為一有車過咧，佢哋就要借歪㗎啦。賣咩啊？賣榴蓮啊，19蚊8，賣陝西水晶柿。嗱，因為夏天到夏天已過，秋天已到啊。嗰啲水柿咧開始有賣，12蚊2盒啊！咁啊，呢度係一個夜市嚟嘅，已經可以講係。其實今日咧，老婆想帶我去夜市嘅，只不過咧太遠啦，不必嘅啫。嗰啲應該係栗子啊，同埋嗱呢啲冬天先至會見得到嘅嗰啲個皮好青，但係其實一啲都唔酸嗰啲柑咯。我哋今日到而家呢個時間先嚟咧，餸就唔買㗎啦，行下。因為咧真係好熱，嚟到而家咧終於有啲風吹下啦，比早幾日好好多咯。呢集咧又同大家講過話，我哋喺廣州咧500蚊過一個月得唔得咧？嗱呢買包咪得咯，係咪先？你下下去白天鵝飲，梗係唔得，一日都唔得啦，係嘛？就先至叫過日子咁嘛。而且咧，嗰啲食咗咁多年咧，啲包咧食咗咁多年咧，包括我哋去龍津路嗰啲咧，又係啊！我開始認識龍津路咧，已經見到佢哋有包賣嘅，點會唔得得㗎？唔得㗎！公安拉咗佢，而家坐完監出嚟啦，係嘛？嗰檔個老細，次次行過佢已經認得我㗎啦，冇唔得㗎。25蚊啊，25蚊啊！而家25蚊。有好多觀眾喎，喂，睇新聞唔係咁嘅喎，講話好多喺中國啊，有好多嗰啲食品安全問題啊，這樣那樣啊，大家留意一件事情啊，好多咧其實都係外省嘅，大家發唔發現到？包括好多負面新聞，細節我就唔數啦嚇。譬如話係有嘅，梗係有嘅啦，新聞都寫出嚟啦，係咪先？但係你諗下，廣州人會唔會食豆油啊？嗱，你知唔知豆油係咩味嘅？煮你都唔食啦，係嘛？始終我哋南方人咧，就因為佢有咁大嘅市場喺度啊，貨源喺度咧，有咁大嘅客源咧，做生意咧，相對都係老實啲。試過去中市市場買雞啦，試過有一次，當時又冇講嘅，都係試過唔係同聲同氣，咪俾人呃鬼我哋咯，係咪？試過啦，開價同埋埋單唔同價錢嘅，但係我哋自己即係同聲同氣嘅咧，就相對會好啲嘅嚇。枯草25蚊一斤，翻去清熱去濕。羅漢果花15蚊一斤，仲有好多好多嘅蔬菜賣，到夜晚黑就平嘅啦。一座山咁啊，9蚊6蚊都有，呢啲就10蚊一間，9蚊9毫8。3隻，早嗰日我哋見到幾隻？2蚊，係嘛？人哋呢度10蚊3隻，粉麵檔都收工，粵興唔係關門，係有排做啊，收工。食飯咧上菜真慢，所以咧就搞到咁晏，5點鐘入去。唔係你點嗰啲唔合適。係點嗰啲又嗰個蜆肉啊。都唔係而家呢個時候嘅春天嘅。
而家大熱天點有煮肉俾你，所以個師傅咧就可能就唔知點整啦。唔知點整，咁啊到最尾，諗下就攞呢個。攞呢個代替，開多咗幾間竹升麵喎，西關麵食世家，竹升麵雲吞麵，熬足6小時的湯，呢度都準備收工啦，買盒翻去聽日食下啦。正如先頭所講，其實而家咧都已經係有遊客噶啦喎。呢度開間蘭芳園啊，哦，呢個係榴蓮雪糕嗰個，唔係香港嗰個。呢個喺惠福路有一間嘅，一路想試，下次有機會試下呢個食榴蓮糖水啊。現時對面冇晒生意，遊客最愛喺門口喺度嚟整嗰個芝麻糊咧。對面嗰個就好普通啦。係啊，一般啦。因為佢係新開嘅。中途開始多人，我哋就差唔多翻嚟啦，係嘛？睇下呢個咩？哇！咁嘅天氣仲有人食呢個，哇！企喺隔離都熱啦。唔係喎，真有嘅喎。哇！入夜嘅西華路咧就係咁嘅啦。咁啊，而家咧已經係7:18啦。咁啊，開始啲人收工，咁啊過嚟西華路玩，又或者啲遊客咧都多㗎。大家身體好啊，尿酸唔高嘅話咧，可以試下呢個，真係首推，非常好。不停同大家講話，到夜晚黑咧，呢度啲大排檔咪開始熱鬧，咁而家未夠鐘啊，都仲係晚飯時間嘅啫。咁因為天氣熱咧，所以點解廣州咧啲夜宵係做得起就係咁解。如果喺外省嘅話咧，譬如話黑龍江嗰啲咁樣樣，到冬天咧，佢哋4點幾5點鐘就要收工，因為天黑啊嘛。再唔收工咧，翻唔到屋企，會落雪㗎。咁但係咧喺我哋廣東就唔同啦，除咗打颱風以外咧，其他時間都係你中意幾點鐘收工都得嘅。啊，之前咧咪講過話咧，到世界盃呢個好生意嘅，啊擺晒喺門口咁樣嚟食嘅。不過而家應該少啲啦，魚生反而就客人會冷清啲啊呢度。哇！爆水渠啊！咁樣仲使做生意嘅？你睇下，爆水渠嘅可能係華路就係咁熱鬧㗎啦。冬天又有冬天嘅好玩，夏天又有夏天嘅刺激。有傳統㗎啦，又會有新派㗎啦。唔同時間段咧，有唔同時間段嘅玩法。譬如話，如果係朝頭早嚟嘅話咧，就係都係啲街坊居多嘅，遊客就會少啲。去到夜晚呢個時間咧，遊客就會多翻啲。平時咧，我哋拍攝嘅西華路嗰個時間段咧，仲係個天仲係光㗎嘛。嗰陣咧就會多啲收工嗰啲人經過嗰啲咁咧。下次有機會，我想試下呢一個啫，街頭扒房，88蚊，扒類3選2，即係2個人嘅餐嚟嘅，小食2選1，主食2選1，小食6選2，仲有飲品添。雙人餐88可以啊，牛先生正喎，香煎雞扒鐵板餐25蚊嘅，老細就好認真咁喺邊煮緊，都滿座嘅喎。時間咧冇同大家睇樓價啦，呢啲嚟睇下啦嚇，唔好話我一日講住樓價，過得一排咪睇下呢個勁，而家幾萬蚊做業主啊，單價2萬蚊都唔使啊！你睇下呢個，呢個係好靚嘅呢個樓盤，37000啊！新光城市廣場，不過就算係得268啫，依家以前邊嘢得㗎？賺得3萬，而且仲可以講價，仲有一鋪養3代，未必喎。780萬。780其實佢係賣間鋪嘅喺度。係。狀元坊獨棟3萬5啊！大河路私房，上次我哋咪見到撞到個觀眾嘅。大河路佢住喺。大河路私房，大河路嘅，不過唔知佢係咪？不過佢嗰度拆咗啦。1萬蚊一個月收租啊，仲寫住。廣告就聽下。哇！隔離呢個勁啊！金平大廈咪就係市場隔離嗰度咯。係。300萬啊！全部打晒交叉一路由355變成318，318又變299。嗱呢個455咧就係附近算比較好嘅二手盤。嗰個平靚。我有個大學同學咧
城河嗰個啊，就係住呢度啦。同大家睇完啦，呢排又平咗啲啦，係咪？冇睇一排，即係佢平價盤越嚟越多，180萬就係面前呢一棟啊。即係呢個燒烤呢個。我記得嘅油豬豬啊嘛，唔係啊，後邊油豬嗰個啊，788啊。係咯，788我擺銀行我都唔買，咁你做乜啊？諗都老嘅，日日休住佢租唔出去，係咪先？係啊，即係都係面頭嗰陣咁啊，冇所謂啦嚇。一鋪難求嘅時間咧已經過咗去。早排睇一個博主啊，佢係做汽車，跟住佢好多嘢都做啊嚇，喺中山嘅，即係拍攝汽車嘅。咁咧，但係又有自己嘅咖啡店嘅。佢喺中山喺步行街附近啊，租咗個鋪面係轉角位嘅。大家估下幾錢月租？2層喎，即係個閣樓嗰種啊，3000蚊。其實我而家我都唔係好信嘅，但係佢呃人冇用嘅，因為嗰啲價錢係好公開噶嘛，係咪？我哋唔識啫，唔代表人哋中山唔識嘅。3000蚊啊，好大啊裏邊。哇，對面一樣係咁熱鬧，同埋有富記魚蛋啦。哦，連呢度都整啦。係換完一套又一套，唔係邊有？啲地磚都係唔啱睇。係啦。今日因為而家咧拍緊呢條片嘅時候，當日咧係播放緊呢個長壽路嗰條集影片啊，有海外嘅觀眾，反而話國內咁樣有效率啊，因為海外咧嗰位觀眾講啊，佢話咧，講話整極都整唔到，而喺國內咧就一陣就搞掂啦。而啲咁咧，可能過幾個星期就搞掂啦。呢啲咁樣樣咧，你如果係長期咁樣擺住拆到條路咁咧，其實佢係可以去街道投訴㗎。係啊，話喂，我唔使做生意啊！呢個好食，你啱先咪權叔就係呢個啦，啱先上次買過啦，都係呢幾檔啊，客家美食炒，炒螺啊，係嘛？哇！點會唔好食啊？幾勁！哇！佢有一間新開嘅。其實幾次經過咧，我都想入去睇下。不過後來咧，我睇過一個本地美食博主拍過啊，唔係好出名嗰個啊，唔係嗰個啊。睇落又好似不如翻去龍津路好啲咯。呢度每一次都要講一次㗎啦，就係如果翻到嚟西華路嘅粵菜餐廳咧，力推2間啊，呢間係其中一間。好多年未變過價錢嘅雍和啦。同埋我哋啱先去嗰間都係咩話？哇，好多人喎！呢個仲誇張。係喎。佢最主要咧有幾個特價餸，係就燒鵝特價。佢其實入邊啲餸咧，就唔夠啱先嗰間，得2間都係平㗎啦。但係依間嗱好誇張。同埋呢間會相對坐得舒服啲咁多嘅感覺。佢最主要呢個位置咧，比啱先又近地鐵站啲咧。呢度咧俾一個旅遊推薦大家睇住呢邊鏡頭呢度而家已經落唔得到去啦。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大概行20分鐘左右啦嚇，就可以去得到陳家祠㗎啦。咁你揾翻一個口係可以落去地下商場嘅。咁啊朝頭早行咧就冇咁曬嘅，如果唔係咧曬到人乾咁啊。今日咧我哋係想喺呢度落去下邊地下商場，一路行過去陳家祠嘅。咁幾個原因啦，但係因為太夜啦，唔好再行啦嚇。呢度都封住咗。咁但係咧有機會嘅話，大家翻到嚟咧可以喺前面少少一路行，左邊呢個方向走到陳家祠嘅。面前呢度康王路去得到陳家祠，就係嗰個楊濤廣場，即是清平飯店嗰度咯。路真係好啊嚇，唔會話咧好多城管管住。早幾日我哋咪睇見中市都係要管啦，你睇呢度係一樣可以夜晚咁樣賣。如果大家行過覺得有啲喉嚨痛，即係好似我老婆早幾日咁咧，
行過呢度可以買啲涼茶飲啊！你唔好買咁勁嗰啲羅漢果菊花茶冇問題啊，係咪？呢啲好人都飲唔壞啊！24味嘅勁嗰啲，佢係預先煲好嘅，然之後咧擺翻落嗰個煲度加熱嘅啫，就唔係話而家先煲。嗯。係廣東人都係濕多嘅，濕就錯唔到。你睇我上次飲到杯就冇事。係你要唔要整杯㗎？唔使咯，唔使啦，好翻啦係嘛？夜黑晚黑咪多呢啲宵夜檔咯，又有一間。外省人咧都要飲涼茶，嚟到廣東第一件事就要飲涼茶，尤其夏天啊，夏天先。嗰啲咁嘅檸檬茶係唔同啊，唔同。嗰啲係甜又唔知落糖漿定落砂糖。如果飲杯珍珠奶茶咁，更仲弊啦，係嘛？梗係飲翻啲，一係食水果，一係就飲涼茶。嗱，又睇樓價，哇！西華路車位啊，33萬啊！跟住金花直街，哇，貴喎，150咁貴嘅，呢邊反而啊，158萬。係咯。睇下先，司馬街125萬。金平大廈就合理啊，呢個價錢。租就1000幾2000幾都有。小梅大街2房1廳都要162。西華路車位嗱，呢度我租得到1000蚊嘅起碼啦，但係都唔平嘅，回報率唔高。都要3-4千。咧西華路就係一個都幾有活力嘅地方，而且咧有地鐵站，佢唔會似話好似上下九咁樣變到式微嘅，係仲需要一啲時間先變得冷清，而且仲有一個事情咧就係你買屋同埋呢啲係唔同噶嘛，呢啲。佢少啲，其實對買屋冇乜影響嘅啫嘛。有近地鐵站最緊要，係嘛？即係點樣講咧？如果你係有一嚿紙嘅，仲係可以買。係，即係有嚿多餘錢嘅咁咪嚇。如果你話要靠銀行按揭嘅咁真係要睇到好定先得啦。你要好有信心，同埋個需求係好高咁咯。個個都有，只不過咧。貸款咧係又靠銀行貸款，利息太高，真一樣係咁多人噶喎，你睇下，一樣係咁多人噶喎。我哋最愛嘅財福都多人啦。可以食嗰個。今日帶大家夜遊西華路啦。上一次我哋嚟西華路咧，喺路尾嗰度仲買咗漢堡包，超好食。有好多觀眾咧睇到嗰一段咧，佢哋都話睇見又真係幾好喎。而事實上又真係好㗎，當日我冇試，老婆同個女都試過，話好好。呢個咧唔知大家食過冇？我真係未食過。呢個係打住，即係我其實係好唔中意嘅，成日打啲外國情懷牌，又話咩中國漢堡漢堡邊關中國事嘅咧？大佬揾錢啦，冇問題㗎，係咪先？上邊啲咁，所以我從來冇食過就係咁解嘅。討厭嗰啲牌子咧，一日打住外國牌，好似上次我哋去買意粉咁。係啊，我哋中國嘅意粉點解唔支持？支咩持啫？銀包最緊要啊嘛。係佢都平，但係你唔係就唔係㗎嘛，係嘛？即係你會唔會買一個印度出嘅潮汕火鍋啊？係嘛？冇可能㗎嘛！嚟到呢度咧，就係最後夜市嘅一部分啦。咁就係我哋上次咧賣漢堡包嗰個位置。但係咧夜市咧，你好難保證老細會唔會成日出攤嘅嚇。但係我今日睇見好似有出單，應該喺呢度，仲喺呢度。上次我哋試過幾好。佢哋呢啲就算賺到錢都唔會上鋪嘅。佢哋就係中意咁樣玩，嗰啲後生嘅。不過真係好上咗鋪又唔同味道，又賣得貴。係啊，啲味道唔同咗嘅。喺度啊，個老細就係呢一個啦嚇。係啊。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啊。街頭漢堡。又係10零蚊一個咁樣樣。買牛肉嗰隻。買牛肉嗰隻啊，唔好買雞肉。買雞肉我未食過，反正牛肉。即係牛肉好食，裏邊夠 juicy。仲有嗰個脆嗰個好好食。哇！嗱，即係點解電動自行車話毒瘤就咁解㗎嘛，係嘛？大把好嘢睇啊，唔好講啦就係呢一度幾好嘅。
純手工漢堡，上次食過。咧就係西華路夜市最後一部分啦。咁你話再夜啲後邊仲有冇咧？我唔知啊，應該會有嘅。而家真係經濟艱難，翻返去80年代嗰係啊，其實啦，監管部門點會唔知啊？你再捉唔掂㗎啦，係嘛？大家揾餐飯食。係揾餐飯食，唔好阻住個地球轉咁咪係啦，搞到烏煙瘴氣咁咪係咯。其實西華路呢一點咧係又唔可以講話將就就做，又冇得講話特登嘅，係幾好。每個地方都係搞呢啲地攤經濟。係啊，其實慢慢變到咩咧？好多人嚟廣州旅遊，其中一個因素，跟住佢唔會話淨係為咗西華路而嚟廣州旅行。你去泰國唔係呢啲經濟？係啊，我哋去泰國都係想試下呢啲啫嘛，其中一個係咪？咁佢遊客，尤其後生嗰啲，佢想嚟廣州旅行，佢肯定會好多元素嘅，睇下舊嘅建築啦，睇動物園啦，睇下隻熊貓啦，或者滑雪啦，有啲咁啊，有啲小食食下當地嘅，咁咪旅遊業咪興旺咯，係咪？廣州啲交通基建又充足，地鐵站好多地方都去得到。咧早幾日我哋咪話去柳州嘅，咁我哋睇喎，啊有冇地鐵咧？啊有嘅，不過咧原來話咧起到一半咧又唔起喎，點解冇錢啊？唔使問啊，唔通仲有其他原因嘅咩？有錢係啊，有錢起緊2號線，好似東莞咁，冇錢咁啊冇地鐵，冇地鐵起，其實旅遊資源都好足啊。廣州就係旅遊城市嘅準備做，尤其係老城區呢一部分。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幫忙share我影片俾你朋友同埋點個 like，下集見，拜拜。